係屬於馬耳他嘅系列啦嚇，佢哋叫做酒桶型嘅陀飛輪啊。咁酒桶型嘅陀飛輪其實喺市面上咧，我哋通常都會見到玫瑰金啦、白金嘅版本啦嚇。咁但係呢一隻全部喺個錶殼度鑲晒石嘅咧，我哋就好少見啊。咁呢隻係用咗 skeleton 鏤空嘅機芯，咁你睇到裏邊咧，所有夾板啊冇需要嘅位置咧，全部都鏤空晒，亦都有好細微嘅挑花喺遺留翻落嚟嘅 skeleton 嘅位置啦。錶面嘅佈局咧，其實同一般馬耳他系列咧，其實係一樣嘅。佢有時分針啦，呢個陀飛輪嘅裝置啦，陀飛輪系列有一個動力儲存嘅裝置喺佢嘅大概近住10點鐘嘅位置啦。月份啦。月份咧就喺佢嘅大概1點半2點鐘嘅位置咧，就有個月份嘅顯示啦。同佢傳統嘅馬耳他系列咧，一啲入門嘅型號都係差唔多啦嚇。咁嗰啲普通嘅陀飛輪入門系列咧，大概咧就係而家市面上二手市場大概係30零萬到啦。咁呢隻究竟全轉嘅酒桶型究竟係買咩價錢咧？咁其實真係難以估計，因為全球呢隻手錶咧只係限量10隻嘅啫。喺二手市場咧，暫時我都冇見過有人放售嘅。咁當年呢隻手錶究竟賣咩價錢咧？根據個錶主講咧，當年咧佢嘅定價咧就係接近400萬港紙啊。咁雖然市道低迷啦，但係呢類型比較罕有嘅手錶咧，其實佢嘅價值咧，我都可以同大家講啦，係難以估計啦嚇。咁希望個市道好啲啦嚇。又或者呢個錶主願意割愛啦。如果唔係，我估計咧二手市場咧都應該冇乜人會願意放售呢啲咁罕有獨特嘅陀飛輪啊，仲要係10大名牌嘅陀飛輪。咁呢隻手錶真係冇帶過痕跡啊。呢個我朋友咧真係好錫錶啊。見到佢咧所有嘅方石啦，喺佢側邊仲係閃靈靈啊。咁呢啲 baguette 嘅方石咧就有30粒喺圍住佢嘅錶殼嘅旁邊。咁喺個錶身嗰度咧，兩邊其實咧佢都有鑲咗啲碎鑽啦，一啲細嘅圓鑽啦，加埋嘅機背睇一睇嗰邊 skeleton 嘅機身啦，同埋咧一個好靚蝴蝶扣啦，同埋好靚嘅傳統江詩丹頓嘅馬耳他十字架，半個馬耳他十字架嘅摺疊式蝴蝶扣啦。江詩丹頓酒桶型限量版，全球10隻陀飛輪，真係非常之罕有啊！朋友真係好好啊，佢願意借俾我出一出鏡啦。可能咧我哋之前講嗰啲幾千蚊嘅手錶咧，就喺佢心目中咧都唔係啲好名貴嘅手錶啊。所以幫一幫手我咪借一隻貴錶俾我哋益下大家。就算我哋擁有唔到咧，有陣時睇下都係一件好賞心悅目嘅事啊！你睇下佢個陀飛輪轉動得非常之柔順啊！呢隻手錶仍然保持喺一個好極佳嘅狀態。希望大家可以欣賞下10大名牌裏邊其中一隻好出名嘅江詩丹頓限量版酒桶型全轉鏤空機芯陀飛輪。